咁我哋今日會去到塔斯馬尼亞必去小島 Maria Island， 由 Hobart 揸車到 Taboona， 車程大概1個鐘10分鐘左右。Hobart 都有巴士可以過嚟呢邊嘅。咁搭船來回一個人呢度就要54蚊澳紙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過夜，又或者你嘅行李重量大過7kg， 你想帶單車入嚟啊，呢啲價錢又會唔同。咁我就會將官網放喺資訊欄入面。半個鐘後，我哋就到咗 Maria Island 啦。咁佢係一個多山嘅島嶼，位於塔斯馬尼亞島嘅東海岸，被塔斯嘅海包圍住，佔地面積大概115.5平方公里。咁其實即係有幾大呢？即係等於1/10個香港嘅陸地面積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就冇公共交通工具嘅，我哋只可以靠自己行啦，或者係踩單車。咁你可以自己帶單車入嚟啦，又或者可以喺度租都可以啊。咁我哋就選擇咗行路啦，因為想親親野生動物，就好似呢隻 Wombat，幾得意，係唔係食草？同埋呢一隻好有王者風範嘅袋鼠。咁另外啦，提醒大家記得要帶充足嘅水同埋食物過嚟啦，做足準備。因為呢度係零商店，佢只有滿滿嘅自然景觀同埋不同嘅野生動物，例如袋鼠同埋 Wombat 等等。我哋第一站嚟到 Fossil Cave， 喺呢度可以近距離睇到懸崖嘅岩層。佢哋含有大量嘅化石，包括大約喺3億年前沉積喺海洋入面嘅蜆、海扇、珊瑚、扇貝殼同埋海百合。佢哋都係非常豐富嘅化石，係世界上同類化石入面最好嘅例子之一。由於呢度產生嘅沉積岩，佢含有豐富嘅石灰，以至於懸崖佢曾經被短暫開採用嚟製造水泥，當然而家已經冇咁樣做啦。咁我哋大家一齊嚟欣賞下呢個化石崖嘅岩層啦。咁頭先就淨係同咗大家講船飛幾多錢啦。咁其實入嚟呢個國家公園都要俾錢㗎。咁要買一張要國家公園通行證。咁如果你淨係去一個國家公園，咁你就可以買 Daily Pass 啦。但如果你會去多過1個或以上嘅國家公園，例如一啲熱門嘅地方，例如 Crater Mountain 或者酒杯灣咁，佢哋都係要國家公園通行證㗎。咁如果係咧，我就會建議你買 Holiday Pass 啦。咁佢就係2個月內都可以去塔斯嘅所有國家公園。咁仲有分齋人同車連人。咁好似我哋為例啦，我哋2個人連車，咁就買咗 Per Vehicle， 可以最多8個人。咁澳紙係89.5。咁記得買好通行證先好去國家公園啦。同埋一個小提示，就係將收據攝喺你嘅車頭度，做一個守規矩嘅遊客。Wombat 中文係叫袋熊，佢係澳洲嘅有袋類動物。佢哋嘅腳好短，但係肌肉好發達，身長大概有1米。佢哋條尾都好短㗎。咁佢哋係生活喺澳洲東南部同埋塔斯馬尼亞州嘅森林、山地同埋石南地。平時唔容易見到佢哋㗎，因為佢哋主要係喺黎明、黃昏同埋夜間活動嘅。咁我哋今日見到佢哋都好好彩啊！咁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就係去 Darlington 啦。Darlington 算係喺 Maria Island 上面一個相對比較發達嘅地方。佢以前係囚犯居住嘅地方，佢哋以前住嘅屋而家就可以俾遊客申請嚟當住宿用啦。我哋都可以申請㗎。咁入面有廁所同埋都有水源嘅提供嘅。我哋而家喺屋仔附近，咪已經見到好多野生嘅小動物嘅，例如袋鼠啊、Wombat 呢啲。咁但係咧要留意返啦，國家公園佢其實有規定嘅，咁就係我哋同呢啲野生動物咧要保持距離。個距離係幾多咧？
就係要多過2米，同埋我哋都唔可以摸佢哋啦，唔可以餵佢哋食嘢啊。另外題外話，我哋以為我哋一開始行去 Fossil Cave 嗰度呢，動物會係比較多啦，因為嗰邊係比較荒蕪，冇咁接近住宿。但係原來唔係啊，竟然係喺 Darlington 呢度係我哋睇過最多動物嘅地方。特別係如果你係鍾意 Wombat 嘅話，你就要嚟呢度啦。佢係同你可以好近，點解呢？唔係你主動走過去，係因為佢好接近一啲住宿嘅地方啦、行人路，同埋佢哋相對係冇咁怕人嘅。我哋之前咧可能睇到嘅 Wombat 咧，都係可能係佢自己一隻啦，又或者最多2隻喺埋一齊。但係呢邊咧，我哋試過睇到一次過可以係最多8隻或者10隻，佢哋就唔係黐埋一齊嘅，但係都係喺附近咁樣咯。咁一路慢慢行啦，跟住又影下 Wombat，咁我哋就行咗去 Pinter Cliff 啦。哇！咁呢度係好靚好靚嘅，唔知你有冇去過美國嘅夏令陽谷呢？咁我覺得係有少少相似嘅。咁佢都係一層一層咁樣啦，唔同嘅顏色，跟住再加埋漩渦嘅圖案咁樣組成。咁原來佢係點樣形成嘅呢？呢啲圖案係由地下水滲入去沙岩度，而且染色嘅岩石造成嘅。佢嘅波浪作用同埋海浪去繼續侵蝕，就形成咗呢啲好神奇嘅蜂巢圖案、坑洞同埋呢啲凹咗落去嘅口咁樣啦。大自然嘅力量真係好神奇。地下水嘅滲入同埋海浪嘅拍打，竟然可以形成到咁神奇嘅蜂巢圖案，真係好犀利，好想像唔到喎。但係而家真係可以睇到咁靚嘅景色咯。咁但係就要留意返係潮退嘅時候先可以行到過嚟嘅。咁同埋呢一個咧轉角位呢一個咁靚嘅景咧，我哋嗰日係行唔到過去㗎，因為話之前嗰幾日咧，好似另外一邊咧有啲大石冧落嚟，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行過去啦，因為安全理由。同埋咧，你哋而家望唔望到咧個海度咧有2隻嘢喺度喐下喐下喐下咁樣啦？就係原來係唔知係海獅定係海豹嘅物體啦。輾轉之間咧，我哋又要返去搭船嘅地方咯。一路行返去嘅時候，一路有唔同嘅 Wombat 喺度歡送我哋。而家仲有2隻 Wombat， 哇！你見唔見到呢個係完美覆蓋？我哋今朝搭10點鐘嘅船入嚟，話咁快就已經玩咗1日啦。一陣就要搭返4點3嘅尾班船出去啦。因為冬天，所以船期會比較少。我覺得 Maria Island 係一個好適合鍾意自然景觀同埋野生動物嘅人嚟，特別係呢度係我睇過喺成個塔斯睇過最多 Wombat 嘅地方。如果你都鍾意呢2樣嘢嘅話，非常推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